暗路啊！佢話有條暗路就係呢條路，校定14速。喺度啊，冇錯啦嘛。啱啊！係啊，啱啊！唉，唔使諗啊，我唔會同你癲嘅。我唔係喎，哇！屌你拍！喂，仆街！哎，棘鏈喎！哇！屌你啊！做乜撚嘢啊？喂啊，落翻嚟可能要係啊，你真係唔知點解彈嘅咁撲街。降低個時速。嘣一聲啊！條鏈呢大細餅上落好麻煩嘅。係啊，所以你預早轉咗先，你唔好去到唔教力先轉啊！唔教力先轉又要嘣一聲，最好就轉咗先。喂啊，落翻嚟降翻個時速。歐石油呢間落翻嚟，可能要推車會穩陣啲。咁揦斜又又咪有排推？係啊，唔係點啊？有排推喎！你唔好制啊你，屌你！又打關鬥。你次次都係落細佬炒車。一陣間你安全緊要啊！你都係推落嚟啦，咁撚斜。睇下點先，唔講嘢住，行返氣先。咁鬼窄嘅 S 有難度。哇！埋得滯啲。哇，幾重喎！哇，好重腳！哇！都幾斜喺度。好撚斜。係啊！佢點解踩到嘅？佢叻咯。係咯。太長啦喺度，你都唔得啊！頂唔撚住，爆肺我驚爆心，好撚勁。太斜啦喺度。唔係啊，我屌到白火車我心。啊，小心小心啲啊！呢個唔跳啊！爆肺。係啊，唔得。好啊！陰落咗先。喂啊，落嚟嗰陣時真係可能要推車，小心睇下推唔推，因為驚呢啲事。沙石嗰啲。係啊，嗰啲梗係線嘅。我就係踩上去咧，喺條線上。咁撚犀利嗰次唔覺嘅。嗰時我哋踩3分鐘。
你踩晚睇上到去喎，有孖咪仲重？係咯，點解咧？好幾多？掹到個飛輪大，係咪啊？掹到輕腳啲嘅，不過就可能慢啊，重腳，但係佢慢慢熬到喎。係啦，輕腳啲。咁呢啲車如果，唉，仲諗住上嗰個大佛咪更加上唔到。所以好多買呢啲細車都要定改就咁買啦，唔改都似上嘅。唔使怪啲而家係冇電車啦，幾部啲人老咗啊嘛，好多老人。去台灣都可以租電力自助車，如果有啲。有啊有啊，但係唔知幾錢，應該貴嘅都。第一個係啊，買到。咁啊真係。同埋台灣真係有錢咗，呢幾年係世界增長最高嘅，都唔會好貴嘅啫，租電力自助車。而家越嚟越普遍，呢個價錢都平咗啦，唔覺得初頭出嗰時咁貴啦。你上司機嗌九兩部都打緊殘啦，嗰兩部3萬幾6萬幾，嗰啲貴夠就佢嗰啲錢啫。6萬幾又埋金管，係咯。屌你買部單車嗰陣時都6萬啊7萬啊，好仆街。鍛鍊，歐洲你要操練㗎啦喎你平時星1至5你最少揾一日操練下喎，星期3啦最好就學。盡量啦，因為翻工太辛苦而家。一個禮拜1日我驚你唔係好，我驚你不足喎，一個禮拜1日唔係好夠喎。都為個跑船搞到嘢都唔夠瞓咁啊，好似。我一計個條數，平均每日5、60㗎，已經係輕騎㗎。咁我又唔係好多車路。有啊，就喺海線嗰度上車落車㗎，有㗎。正啊呢度。3線就好啲，3線就冇有斜，不過唔會咁斜。海線嘅起伏大啲㗎。但係海線景係好靚㗎喎。係啊，你試過我哋未踩，好似未踩過。我哋有踩過，踩過，但係今次呢段咧，巴東呢段冇踩過。嗰唔到試踩，嗰時上嗰架喺啲人上船啊嘛，我哋落大雨啊嘛，我哋係喺受卡落班嘅，係咪嗰段係落大雨啊？唔係，咩個龍啫？啊嘛，開咗冇幾耐，仲有一個景點嚟踩法。我哋上次踩咗一段已經覺得靚啦，我哋今次踩嗰段係仲靚嘅，花東嗰段，不過有上有落嘅，我哋上次記得，我哋都有上有落啦，點解上啲天橋？哇！屌你個條㗎，幾撚柒長，幾撚柒長，咁啊真係要買你嗰部，點我點嘅？打7部機影海線，不過咪影唔到單車。嗱咁你可以擰下嘅，擰下啲邊，跟住擰翻條邊。唔使擰都得，佢變咗 Y angle 都影埋架車，影埋海線。因為你喺側邊㗎嘛。台灣有條，有人整一條路出嚟嘅。係喎，條坑喺度喎。只要嗱見啦。咁出嚟嘅。唔係都冇地嚟嘅可能，有個咩呢塊牌喺度。我諗呢條路好耐㗎喎。咪話啲山墳嗰啲啊，啲祖墳嗰啲啊。喺度有人冚樹啲雕木冚樹。頭都有個咩整石碑咁樣，應該啲山墳喺上邊。打橫啦，咁辛苦嗰度唔好加嗰度去，整斜喺度打橫。哇！睇完之後而家又斜，哇！好踩好多。得啦，即係一時要大細餅啫。我大餅一時嘅真係。而家 OK 啊有。
冇印象咁遠啊！水塘集水區。我成日踩一輪都起碼兩三公里，2公里喎。到啦，望到。影張相，呢個位最靚，行得埋反而影唔到。